你確然係搶走佢個仔喎。既然佢都話可以咁樣啦，不如你坦白咯。總之有陣時候做人嘅嘢，你要對得住自己。呢個世界永遠就係灰色嘅。灰都仲有灰同埋唔好灰深灰、淺灰係嘛？30年代咧就可以人類可以永續嘅個生命。咁你領嘢啦，永續永續添。好啦，一個星期一次嘅三叔 Secret 又嚟啦！哇，師妹今日靚到咧，可唔可以俾闊少少？唔好咁一個圈圈住，佢條裙好靚啊！第一個係小 K 啊，俾男朋友同未來奶奶搞到婚禮都冇買。我同男朋友一齊咗20年，上年佢求婚，而我哋亦都有共識移民。本來 plan 好咗結婚大日子嘅時間，訂金都俾埋啦。點知佢父母知道咗我哋要移民，就極力反對，話個仔為咗個女人放棄晒香港高薪厚職，仲話唔會出席婚禮，唔會承認呢段婚姻，又惡言中傷埋我已經移咗民嘅屋企人，話佢哋係二等公民。男朋友阿媽成日喊生喊死，唔係行路撲親就話電話跌爛 mon。佢哋亦都試過坐低傾啦，但係佢阿媽咧只係不停咁話唔中意、唔俾啊，仲打埋俾親戚話我哋。男朋友喺呢件事上面一直彈出彈入，一時咧就話結婚唔理父母，一時就話照結嘅話好不孝喎。差唔多1年啦，佢父母咧一直都想拆散我哋，成日都問幾時同我分手，點解唔由得我自己移民算？男朋友一直都拖住我冇俾答案，而我父母咧都好好幫佢諗咗好多方案。男朋友阿媽咧由細到大都唔中意我㗎，明知我有食物敏感就專登煮我敏感嘅嘢食。我媽咪送俾男朋友嘅嘢，佢媽咪會洗爛晒，又曾經逼我同佢哋結婚，幫佢留住間公屋等等。我覺得自己好不受尊重啊！我退出埋 WhatsApp 嗰個家庭群組，點知男朋友個阿媽咧就打俾我男朋友發癲鬧，又唔係分手，但係又退出群組，咩意思啊？好攰啊！男朋友咧就話自己好廢啊，佢都諗唔到方法，而家咁唔開心，不如取消婚禮先，亦都冇信心移民啦。我好愛我男朋友啊，但係佢父母永遠都係一個障礙。我喺呢件事上面亦睇到究竟佢有幾重視我。原本以為所有嘢都係美好嘅開始，而家好似俾一家人玩咗咁，點算好啊？三叔，究竟我應唔應該繼續呢段感情？哇，好難啊呢個！你如果企喺男朋友個老母嘅角度睇咧，你確然係搶走佢個仔喎，即係你其實未結婚就同佢爭緊仔，你睇你退唔退出啦？如果你怕攞有走，係啊，你男朋友亦都會孭咗個不孝嘅事情。其實我身邊都好多朋友都為咗自己移民，咁然後咧去咗1-2年之間，或者攞咗 citizenship 之後咧，就翻返嚟香港嘅，始終父母都老，即係所以就算你唔係同個男朋友結婚，佢個仔要咁樣移民嘅話咧，佢都唔開心。何況佢個仔嘅移民係因為你喎，你真係搶走緊佢個仔㗎嘛？係，但係爭你還爭你，嗰啲爭咧係天生會爭㗎啦，即係基本上兩個女人咁樣爭個男人就會爭。你問我呢件事咧，其實真係唔關你事嘅。最緊要嗰個人係你個男朋友啊！佢如果揀做不孝仔，咁你就同佢相處，你就會知道點相處啦。咁你可能會諗好多方法咧，就平衡翻。但係佢揀個叫做，我都唔知點算啦，你兩個搞啦，最好你打死咗個，跟住之後我咪同嗰個一齊咯。同埋佢實有個心嘅就係喺度拖啦，因為正常情況之下，佢阿媽都係走先㗎嘛。咁走先之後，你哋咪可以獨步天下咯。但係佢唔講得出嚟啊嘛呢樣嘢。如果我係你嘅話，你係可以放棄嘅話咧，放棄啦。我唔會咁提議喎，sorry。開始唔係，我咪繼續一齊咯，咪照結婚照留喺香港先咯，結咗婚再算咯。但係移民唔係講話再算㗎嘛。冇啊，你有時有啲嘢唔係一下就要你得到你最想得到嘅嘢，即係好似澤連司機咁係咪？我明。你做咩一下要咬到最入啫？你唔使嘅，你咪逐啲咁樣傾咯。咁佢又覺得佢阿媽一日咬到好入啊嘛。喂，咁佢阿媽本身係咁啦，20年嚟都係咁啦。你以為結婚突然間改變到咩？唔會噶嘛。所以如果佢個 angle 係咁咧，你又唔移民嘅話，我寧願不如唔同你結婚。咁如果你決心要移民，你走咯。係啊，我都係咁講。但我又唔覺得佢有好決心移民嘅。佢啲屋企人都走晒，佢都仲喺香港。咪就因為佢啲屋企人走晒，可能佢因為佢未同個男朋友結婚，又唔想離開男朋友先未走啫。咁咪真係可以未走咯？你明唔明啊？亦都係決心。即係如果佢真係咁想離開呢個地方啊，即係原來你中間係有位可以高上位啦，係咯，明啊？咩20年都等到都過到，都唔爭嗰2年啦。澤連司機，你呢個 moment 問我哋就只可以答你呢個 moment 可以做嘅嘢咯。係啊，叫你決絕你得咩？你都唔得啦。即係我想話咧，呢個世界咧，即係唔係淨係黑同白，呢個世界永遠就係灰色嘅。灰都仲有灰同埋唔好灰。深灰、淺灰係嘛？灰到好似黑咁，但係其實入邊又有白嘅，你永遠唔會知啊。如果你喺香港嫁俾佢，然後咧就唔係移民嘅話，咁你亦都會面對呢個婆媳關係，你自己慢慢諗啦。係啊，你要我講一句好折墮嘅説話就係，你得一樣嘢做嘅咋，等佢行先嘅咋。
咁啊，望人長命百歲嘅，冇兩望好快嘅。唔係喎，好似話咧30年代咧就可以人類可以永續噶咯喎生命。咁你兩嘢啦，永續永續添，因為呢樣嘢係必然喺度噶啦。咁你不如諗方法去適應啦。AI 可以破解呢個生命基因喎。係啊新聞話係啊，有排做啦，唔知做到幾時先退得休啦。慘啊慘！生命唔係淨係得黑同白。唔係成日都有得俾你選擇。跟住係斑點，未認識香港女朋友之前呢，喺啲 app 嗰度識咗一個外國女仔叫做阿詩啦，曾經沉船過㗎，之後因為 long D 就分開咗啦。直到早排咧，阿詩咧翻咗嚟香港揾我喎，咁啱女朋友出咗 trip，咁就順理成章約咗阿詩出嚟食飯。當晚已經有感覺㗎啦，但知道冇結果都唔諗啦，諗住嗰晚過咗之後咧就唔會再見。點知第二日阿詩咧又約我去海記嗰度玩喎，咁當日咧就同平時情侶一樣拍拖咁樣啦，好難忘啊！到佢飛翻外國，我都有送機，當日大家都好唔捨得，我又再沉翻船啦。到早2日，女朋友發現咗，唔同我分手之餘，仲要原諒我啊，係要我同個女仔斬纜。我最後揀咗香港女朋友，但其實我個心已經唔喺香港，係喺外國。你唔好俾感情啦。我真係好掛住師女啊，點算好？分手咯，點分手啊？但係分咗而家呢個，但係分咗條女人哋唔分異國啊異地戀咁點啊？條女唔分你可以分嘅，做咩啫？我知，但係依家變成異地戀，佢又唔唔想係，仲有樣嘢嚟先。啊嗱，你而家係咪賴你而家你現在條女唔同你分先？如果你係賴佢就冇得傾嘅，因為你可以揀同佢分之後，異咪係咯地戀嗰啲多餘嘅，你好掛住你就飛過去㗎啦。咪係咯好簡單做咗啫喎第一步先啦。你講出嚟俾我哋羨慕下啫，其實根本傳教我哋冇啊嘛，而家又係嗰啲係嘛？查分啊斑點係嘛？發瘋啊，冇嘢鬥，狗嚟㗎係嘛？玩嘢擺明屌你不如你真係。同你而家香港條女deal 咯，就我你唔同我分手，我都冇諗住同你分手，不過我唔可以忘掉他咯。係啊，既然佢都話可以咁樣啦，不如你坦白咯。同埋你試一試呢個位嗰陣時候，可能佢已經即刻喊晒唔好啦。咁你又覺得我都係中意佢㗎喎。死梗啊不過你需要啲時間去 cool down 件事先。呢個 moment 就梗係外國嗰件啦。睇你都係20歲嘅啫。我又覺得咧，外國嗰個咧咁樣蜻蜓點水式地拍拖咧，實令大家都好懷念。梗係啦，係有隻一相處咧，你就知死。係啊，但係咁個斑點，你有冇諗過一樣嘢咧？點解你個女朋友咁輕易原諒你咧？會唔會佢同你個 situation 都一樣咧？佢喺出邊又偷食緊一啲嘢。咁你諗得太多啦，佢世界已經好複雜㗎啦。嚇下佢啊嘛，佢嘥我哋命喎。OK，總之有陣時候做人嘅嘢，你要對得住自己，不如喺呢一陣去盡佢，算啦錯盡佢嚇。啊，算啦，分手啦，你都係。幾其實我覺得你呢個情況真係應該要分手，一係同阿詩分手，一係同香港嗰個女朋友分手。如果你唔分手，你真係正一係斑唔係點狗你。同香港嗰個分手啦，溝絲啦。哦，同香港嗰個分手溝阿詩係邊個嚟㗎？同阿師一 long 齊即 D 喎，係外國但係 Long D 喎得兩個啫嘛，佢又唔想 long D 啊嘛。 long D 搞唔掂咪再溝下一件咯。 Long 啲搞唔掂咪溝下一件，或者翻嚟溝翻香港嗰件咯。係咯又唔好諗住兩個好攰啊然之後再寫信上嚟又晒命咯。係咯，亂咁寫信嚟三叔，你根本淨係想享齊人之福。跟住係想瞓又瞓唔到，就聽下三叔。同男朋友一齊5年幾，生活平淡，一齊住。佢有佢打機，我有我睇片煲劇，冇乜交流。前幾日翻到屋企咧，聽到佢開住 speaker 同女同事傾偈，中間咧又傾下公事同其他嘢，傾咗3個鐘喎。佢哋傾嘅偈咧，可能仲多過我同佢1個月加埋啊！慘你咁我就有同佢半講笑咁講啦，但係佢就怪我個人冇揾話題同佢傾喎。哦，冇揾話題。事實上，我份人係比較悶嘅，冇乜話題。最近喺佢電話度發現佢有一樣我唔係太接受到嘅行為，就係見到佢喺街偷拍啲女仔着住短裙嘅腳。雖然唔係影裙底，但係擺明係影緊對腳。有一張甚至係佢嘅女性朋友，我一直都知道佢亂腳，會 cap 低 IG 啲靚腳相，但係 IG 係自己 post 出嚟俾人欣賞，而佢咁樣影啲女仔，我覺得唔係幾 respect 女性啊。我自己試過有一次搭巴士俾人偷影，都覺得好嬲。試過搭地鐵見到有女仔俾坐對面嘅鬼佬偷影，我都會即刻鬧同埋 stop 個鬼佬啊！但係而家發現自己男朋友係咁，反而唔知點算啊！希望三叔可以俾啲意見。分手啦。唔係呢個唔分手，分手就佢自己同佢做啫。係要正視下究竟呢件係咪一件好嚴重嘅事先。嗱，呢個係兩件事嘅戀。腳又好似係咪？兩逐單嚟先，兩件事嚟嘅。戀腳係另一個罪名，佢前面嗰個講戀腳唔係罪名，偷影人係罪名啊嘛。呢個就所以我就係話要傾下呢個位點為之係啊，好灰色點為之。即係而家俾想我向呢個方向咁樣影。我覺得我唔係咪先冇。事咯，我覺得。就算法律
就算上法律上冇事，我自己都覺得呢種行為咧係卑劣嘅。你咁樣偷影人就根本唔啱。咁影佢個樣咧？唔應該偷影人咯。OK， 唔應該偷影人。好得，我明白啦。得。咁如果係呢條線嘅，咁佢個男朋友做嘅嘢就唔啱㗎啦。唔啱啊！我冇話啱啊。另一唔啱就係你就算係同個女同事冇嘢，傾3個鐘喺你女朋友面前，我覺得你好唔識得 respect 呢個衰過影人腳喎，我覺得。好唔識 respect， 唔珍惜呢段感情啦已經。好唔識 respect， 識玩嘅男人係會俾面㗎嘛？點會咁唔俾面啫？兩種諗法，一係借啲嘢真係分手，一係借啲嘢，喂拎出嚟傾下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已經唔關後唔後邊影唔影腳嗰啲事㗎啦。你傾下你兩個人之間嘅關係先啦。唔係喎，都傾嚟好嘥氣喎。一定要翻啊！嗱，你講得佢影腳，即係你唔係好接受啦。但係佢咁樣講得出嚟，即係其實有個你唔睇唔慣嘅行為，呢個第一樣。二就係，除咗你平時同佢都冇交流，你有幾喜歡啊？因為我覺得都拜拜啦我企阿 Boo 嗰邊覺得唔係好使傾嘅原因係呢個男人根本就好唔值得去欣賞，卑鄙人嚟嘅。傾嚟好嘥氣，係咯，嘥時間。如果唔分咧，你就要繼續接受一個我哋嗰個舊啲嘅 term 變態佬嚟嘅。你根本條線對同你個男朋友嗰個價值觀都爭咁遠，你拍落去做咩咧？suppose 最親個做緊喎。break up。Yeah。腳就係腳，不過今次係教腳。最後係孝順仔女，三叔你哋好啊！屋企嘅母親咧，似乎陷入咗一段無可救藥嘅戀愛。母親咧已經50幾歲啦，最近同一名嚟自湖南嘅男性軍人保持密切嘅聯繫。點解嘅？嚇，50幾歲有個軍人咁好，兵哥，身體又狀態又好，係嘛？聽埋先好冇？兵哥。咁我一聽咧就覺得可信性不高啦。但係媽咪最近好似變咗另一個人咁喎，不斷同呢個男仔語音通話啦。媽咪嘅普通話能力有限，但係咧卻願意為佢不斷精進普通話，只為跟男子溝通。另外咧，平時咧唔係太中意打扮嘅媽咪一反常態啊，話要改變形象，嘗試新嘅妝容。咁前排咧，我媽仲同我爸提出離婚添，態度十分決絕啊，好似一啲都冇退讓嘅可能。雖然我爸爸咧20年嚟都冇善待過我媽，佢想要脫離阿爸咧，我係可以理解嘅。但我好驚我媽係為咗一個仲未見過面嘅男仔就同我爸爸離婚。我係支持我媽咪另覓良緣嘅，但係我希望媽咪係透過正常公開嘅方式認識異性，而唔係喺啲來歷不明嘅方式。我驚媽咪俾人啊，但係又唔知點樣勸佢。媽咪咧都成日同我講話佢自己好精嘅，唔會俾人呃錢呃感情。我都唔知點算好啦，想問下三叔應該點啊？哇！呢單嘢好棘喎，其實首先可能係網騙嚟嘅。So what？你都講咗你媽媽俾你老豆唔善待咗20年，然之後出監之後有個網騙呃下佢咁樣，然之後係開心喎，軍人喎，佢有談戀愛嘅感覺喎，肯去扮靚，肯去扮靚喎，你咪計個 budget 係幾多錢咯？你可以話騙嗰個亦都可以 service 嚟㗎嘛？你阿媽過去嗰幾十年啲荷爾蒙都未試過咁樣發過。係啊，所以你如果有方法勒到你阿媽個荷包騙盡10皮好啦。咁一件事，我唔知你點樣控制到呢件事啦。你即係如果係真心嘅同媽咪講，你就話你開心冇問題，你要遇到有一個位咯。無論金錢啊，無論心情啊，如果咪沉得太多嗰陣時候咧，翻唔到轉頭。但係你成日話嗰個可能會呃你嘅咩性啊，咁你就助長啦，因為佢會翻返去同嗰條軍人講，就話我個女啊懷疑你呃我咁樣，跟住個軍人又整幾下掌上壓俾佢嘆下，咁阿媽又順服啦，冇解決過個問題啊！你明唔明白？你試下同阿媽坐埋同一條船，你諗下都幾可憐啊！過去嗰20年，你睇住個老豆都冇善待你阿媽，冇珍惜過呢個女人。佢覺得50歲突然間揾到呢個黃昏戀，仲要軍佬喎，講完啦，個個都想中埋去啦。難得阿媽揾到個胡軍，有得俾佢哋打真軍。想揾三叔傾偈，將問題 send 嚟三叔 secret 啦。